好，開始 Go。想練緊新嘢，但係知唔知衰咩啊？今次點解咁慢冇你？點解咁慢冇你？鬧我？係我知啊，你想打佢嘛？佢好吉㗎，好吉㗎，你要打佢，真係好問佢。今次係咪好少冇多？你今日好想試啲外圍打佢？上次你問我係咪打歐聯，同埋想插落去啊？你今次我打佢冇打唔到佢。好壓迫佢，今次，喂，先翻到你左右手都打得，歐聯上機咩都打，直條都係得唔得？咁考運到到你㗎，喂，唔好咁痛，冇氣㗎啦，3彎啦 ，OK， 第一彎已經搶到盡咗，完㗎啦 ，OK， 點解今日咁搶啊？黐下你我知見到，所以搶到爛爛。練下佢嘅。開始 Go， 係。停1、2，喂，停啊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過咗數8，手8高 ，OK， 望住我，示意 OK， 咁樣做盤，你去。拍拳啊！我兩個都留意對方，夠唔夠？兩個都係。打到鼻啊！係咪？好。打到鼻。有冇咩？紅咗。
喂，你可借啲喎，屌你啊！唉，關咩事啊？有咪流血？邊個邊個借桶啊？用電術啊！屌你咩？邊有啫？少少鼻血啫嘛，未流出嚟先算啦。咁驚咩？嘅，未流出。佢又唔可以見到衫啊！知咩頭先點解？嗱，佢中咗一拳重拳，而家你中咗我會數你，你係咪冇反應啊？你係冇反應啊？佢冇反應啊？喂，佢打完佢中一拳都中咗緊啦，呢個都係問題，明唔明白？兩個都中，我數你唔到佢，明唔明白？你中一拳重拳，佢中一重拳，我數佢。喂，佢係停喺度喎，唔好話你喎，你食晒，佢因為重足動。我做你咯，對吧？即係譬如咩都得，開始。如果留意後手啊，兩個，你哋兩個留意互相後手啊。佢覺得你打身嘅時候就打頭啦，冇反應就打頭，有黑就打啦，冇試下阻佢過嘛？你當我喺度行呢邊啊？係啊，你見到你控制緊，跟住打，控制緊行邊邊打邊邊咯，係啦。而家行呢邊啊，所謂邊邊，咁你打隻左手咪好啲咯。哦，休息。嗱，今日咧兩個。